Hello，歡迎大家收睇 Gentle 呢一集咧，好特別啊！因為咧近來咧，我哋覺得神喺 Revival Saturday 嘅崇拜咧，真係做咗好大嘅工作啦。咁 Revival Saturday 咧，其實係我哋由4月係咪啊？差唔多4月嘅時候開始一個崇拜，就係為著我哋一齊聚集喺呢度咧，我哋去經歷聖靈啦，我哋咧去呼求復興。咁我覺得喺呢半年裏邊嘅神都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啦，去到帶領我哋啦。咁甚至有 Gentle 特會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近來咧神帶領我哋去到一個位，就係咧我哋尤其是喺我生命裏邊，我覺得咧聖靈嘅工作係好重要啊，或者喺我年青嘅時候，好似即係中學生嘅時候，我去經歷過聖靈嘅工作咧，以致我嘅信仰啦，我對神嘅信心係好多嘅扎根。咁所以咧，今集咧，我哋其實係過咗大概5-6堂嘅崇拜，差唔多啦，係啊。咁我哋就想一齊喺個地方咧，就去到分享咧感恩，同埋咧去到分享一下咧我哋嘅經歷，讓到可能你冇嚟RS 嘅弟兄姊妹啦，甚至你係分堂嘅弟兄姊妹咧，我哋都一齊去到向神獻上感恩，亦都分享我哋自己嘅見證。所以咧，我好開心今日咧邀請到我哋嘅同工啦，有 Connie 啦、阿 Tim 啦、Stephanie 喺我哋當中啦，並且咧有一個嘅年青人就係咧啟南咧喺我哋中間嗰度分享。咁我都返咗教會12年啦，咁我真係有經歷聖靈嘅工作嘅，但係咧我會覺得以前咧係比較唔明白地盲跟組長叫我做咩，跟住又經歷到咁就繼續做啦。但係其實自己係唔係太通嘅。但係我會形容好似以前係二手信仰去經歷聖靈嘅工作，但係又好真實喎。咁所以喺呢個狀態下都即係行咗12年嘅時間。但係我覺得今次咧係有唔同，因為今次我有個老公，呢一個咧係一個傳統教會嚟611教會嘅一個老公。咁咧我有時成日返到去好想同佢分享嘅時候，佢唔明嘅時候，因為我又半桶水咁樣又講唔明啦，咁我就開始真係反思，咦我都發覺有啲嘢我自己都棘地，但係又好真實嘅，好似變相就好似同佢講，你信我啦，你去試下啦，但係我都講唔通嘅感覺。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咧係真係我自己裏邊都有個感覺係，不如 reset 啦。我就同老公一齊重新真係一手信仰再去經歷，有張白紙咁樣。而我覺得有呢個心態，我再同神祈禱，再進入呢一個嘅系列嘅時候，我自己覺得係好感動啊！因為係我真係唔明，我就真係祈禱去問神。神咧又回應我，又同我老公一齊去經歷，甚或乎喺辨別諸靈嗰日啦，嘅個課堂之後咧，我哋真係翻屋企，我哋話咁我哋去試啊！以前即係我老公理性上都會覺得唔使啦，呢啲唔使抌都得啫，我哋相信嘅耶穌大過呢啲嘅物件噶嘛。但我又話咁我哋一齊去經歷咯，咁我哋就一齊去將啲物件我哋覺得可能都唔係咁好，但唔肯定喎，唔緊要，我哋去唔平安啫。係啦，我哋不如試下啦咁樣。咁我哋就祈咗個禱，咁諗住1個月後我哋再睇下神點樣回應我。咁我都好期待1個月後神你點回應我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真係一個 reset，我哋重新一手嘅信仰去再一次去經歷聖靈咯。好好喎。我都幾 agree Stephanie 講嘅呢個 reset 啊，因為即係我覺得其實呢啲嘅信息對我嚟講咧，就係我由細到大喺教會都係咁樣聽㗎啦。即係例如辨別諸靈咁，其實我從小返教會就已經有聽好多呢啲嘅。咁但係我過往聽呢啲咁嘅信息嘅時候咧，我都會覺得。我純粹係咁，所以呢啲嘢得，呢啲嘢唔得咯，或者個律法記住個 rules 咁樣。係啊，記住呢個規矩啦，咁所以就呢啲嘢就唔好買啦，或者呢啲嘢就要抌啦。咁但係其實我今次再聽翻，其實同一篇咁樣嘅信息，但係我 feel 到我自己心入邊。從呢個律法入邊走咗出嚟嘅，即係我今次去聽呢個辨別諸靈咁呢個嘅信息嘅時候咧，當我一聽嘅時候，我覺得呢個其實係神俾我哋嘅寶貝嘅，即係我覺得係神出於嘅保護愛我哋嘅緣故，因為呢啲嘅邪靈真係於我哋生命有害，所以我哋先至唔要喎。咁我覺得擁抱咗呢樣嘢同我覺得我純粹呢啲嘢唔好咯 ，no，咁係爭好遠咯。咁我覺得係好感恩聖靈，我覺得係真係聖靈嘅工作，聖靈帶領我可以咁樣擁抱同埋有咁嘅眼光咯。同埋我上個禮拜都有一個好大嘅得着同埋經歷咧，就係上個禮拜我哋講荼毒啊嘛。咁跟住其實我過往咧都真係好少去咁樣進入一個嘅經文嘅，但我覺得上個禮拜好
寶貝嘅一樣嘢就係上星期我哋一齊成班弟兄姊妹，我哋咁樣進入討讀。當我哋讀到詩篇一章1至3節嘅時候，我自己當我讀到去特別第2節嗰個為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，這人便為有福。當我係咁讀嘅時候咧，平時讀經咧真係就咁我一眼睇過㗎啦嘛，咁我讀完一次就過啦。咁但係因為討讀咁一路進入，一路係咁重複讀，慢慢進入嗰個經文嘅時候咧，我唔知點解我讀到呢一句咧，我就好有感覺，跟住就喊咯。我知道係唔係我自己嘅，我一定係聖靈嘅工作帶領我。當我讀到呢個經文，我好有感覺，甚至我就撩翻起我自己，其實我一直對神嘅話語唔認真，我冇去擁抱去愛惜神嘅話語。咁當我去讀到呢個經文嘅時候，聖靈就幫我甚至我讀完之後，我都有翻屋企，我就同神祈禱認罪。係我真係我過往冇認真看待你嘅話語，冇去愛惜你嘅話語。咁我就同神講話，重新嚟過，立志就係立志去真係去珍惜聖經，珍惜神每一句説話。我覺得咧好特別啊！即係其實即係你哋分享到呢度，我有感覺就係我哋係 gentle 啊嘛，即係生命樹下嘅一代。其實咧好多嘅教會或者好多人都會講，我要追求聖靈嘅工作，或者我哋過去都曾經咧係用乖孩子去接收聖靈嘅工作，用律法去接收聖靈嘅工作，就係好似我要剔咯，我每日都要做功課，我每日都要科研祈禱，或者我要服侍之前，我一定要10分鐘科研祈禱，然之後我先至配得有呢個服侍，又或者即係辨別諸靈嗰度係，我要抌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就即係出於恐懼。咁但係我覺得今次好唔一樣就係，即係我哋成為生命樹嘅教會，我哋係生命樹一代，其實我哋係用一個愛去到接受，我哋係用同神嘅關係去接受。可能學 Connie 咁講，可能我哋聽嘅都係嗰啲嘅真理，但係我覺得係我哋裡面唔同咗，即係我哋裡面自由咗，我哋裏面有嘅唔係律法，唔係分辨善惡，所以我哋再一次去經歷聖靈，去分享聖靈工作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就可以好擁抱咯。係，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更新，一個嘅。即係好似 Revival Saturday 呢個係我哋一個復興咁樣咯。咁我都分享少少我自己，其實過往喺跟隨聖靈裏邊咧，有啲別人嘅説話啦，或者我自己懷疑咧，都會搞到自己好受傷嘅。即係譬如可能我領受咗呢個經文，咁冇得神咧同我講，咁之後有人會同我講，可能有啲我好尊重外邊嘅屬靈權柄，佢話其實你呢個唔係聖靈感動，係咁巧啫。咁之後我就覺得即係好多質疑嘅聲音。係啦，咁之後我就覺得原來即係唔係個個人都咁睇。咁所以有段比較長嘅時間，我都係喺個矛盾裏邊，就我自己好經歷聖靈嘅，我自己好經歷聖靈嘅醫治啊、帶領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又有呢啲嘅聲音，所以咧我去到一個地步就係、我唔信呢啲嘢咧，就唔會存在㗎啦。咁如果我真係好信有，即係我真係好 into 靈界聖靈咧，咁就會影響到我啦。咁所以其實咧呢段時間咧係好唔健康。咁以至咧，我覺得我特別今年嘅認罪日咧、贖罪日幾次嘅贖罪咧，我都同神講話。我好後悔同我好無助咧，自己咧同你有個隔膜，我將你擺埋喺入邊。咁我記得我最唔開心就係我每次服侍嘅時候，聖靈好似我個同事咁樣，就唔係咧一個我平時敬拜會好熟嘅神，即係我需要你嚟幫我做追求咧，咁你就嚟啦。咁如果唔係就完啦，好我哋各自翻屋企，係啦，你翻你嘅屋企，我翻屋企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同佢真係唔 friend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嘅系列啦，神其實因為我係講第一講嘅，咁所以咧，我第一講裏邊咧，我就係分享我嘅低點，係啦，低點啦，我要悔過啦，唔可以再咁樣，因為好感動啊！聖靈係真係運作咯，咁所以我覺得我而家係恢復緊，我而家係一個即係 revive 嘅過程，我就係要再一次擁抱聖靈，完全嘅擁抱，完全嘅相信，咁我覺得係好啱嘅，即係好幫助到我去復興咁樣。Amen，我覺得係我哋同工。重新一次走呢條路，去到渴慕聖靈啦，去到跟隨聖靈嘅時候咧，我哋突破，咁我哋見到我哋嘅下一代都突破，咁喺呢個系列裏邊好開心，即係我覺得有好多嘢唔係我哋做出嚟㗎，即係有好多嘅醫治發生啦，有濕疹嘅姊妹得醫治啦，跟住之後啟南就經歷長短手得醫治啦，有長短腳得醫治等等，所以咧啟南你可以分享下，即係你嘅經歷咯。喺台前面嘅時候，當即係有牧者啦去呼召話可以醫治長短手嘅時候，其實我一開始都覺得自己應該冇呢個問題，因為我自己真係拍咗幾次嘅時候，其實眼見好似係真係覺得冇嘢啊，都好正常啊。但係即係當我再認真啲去揾同工去睇一睇嘅時候咧，就最尾原來真係發現我有好嚴重嘅長短手。
好似差唔多有冇一節手指啊？我應該有印象。差唔多嗰陣時其實都真係好驚下，因為聽到台上面個牧者話原來係要做手術嘅喎呢樣嘢，係啊，跟住我就好驚啦。跟住之後好感恩就係即係嗰陣時係上台去俾牧者去醫治嘅時候咧，其實我真係唔知點解好驚，但係一開始我都好掩飾緊呢一個好緊張嘅情緒，但係之後當佢即係問我肯唔肯相信呢樣嘢會發生嘅時候，我真係好忍唔住就去流露咗一個真係好驚之後，但係同時間亦都好相信嘅嗰一種希望。之後就最尾好感動啦，真係成功醫治咗，亦都好明顯嘅嗰種感覺，即係伸出嚟嘅時候咧，係好似有股力量。係嗰陣時真係有一種力量係唔知係伸直咗隻手啦，就真係伸緊出去嘅感覺，係真係會。好不自覺，係完全冇用過力嘅，但係真係好似有人推緊我隻手出去咁樣，或者係掹緊我隻手出去，令到我隻手係平翻。跟住我覺得係好感恩呢件事，已經係好神蹟。好感動，我覺得嗰一刻我哋全場係係啊好興奮，跟住你又喊，我亦都好感動好感動。同埋因為我哋認識你，所以我哋就知道即係你嘅感動係好真實，同埋真係我真係見住好感動你原本喺台前就拍嘢，跟住突然之間上咗去就經歷醫治。係我好少數係喺教會度喊，即係呢個真係我覺得真係好有神係醫治緊我個，唔止醫治緊我隻手，我覺得佢都好似醫治緊我個心咁樣，即係一直掩飾自己好驚啊，或者甚至係掩飾好多嘢咁。但係其實真係只要相信，我覺得神真係會去幫助。之後就係亦都係醫治翻自己。你信心大到可以去到街度都同人哋係啊，我真係好感恩。喺路德圍買嘢食，見到個朋友。哦，呢個都真係好奇妙，就係係我醫治完長短手之後嗰一日啦，就喺路德圍見到一位朋友，跟住咧我就唔知點解我好有感動，我就去問佢你有咩痛症啊，甚至係你有冇長短手嘅問題啊？你主動問啊？係啊，我主動問佢，跟住佢又話啊，我背脊係有啲痛嘅，但係我就問佢，你可唔可以俾我祈禱啊？你相唔相信我可以係奉耶穌基督嘅名去醫治你啊？跟住佢就一開始話好啊，你試下咁樣啦。即係我感覺到佢有少少即係冇乜信心，但係我又覺得啊，其實神即係俾咗呢個感動我就為佢祈禱啦。之後就喺路德圍就真係一條大街上面好多人經過啦，跟住就為佢祈禱啦。之後就好感動，就係為佢祈禱完之後，第2個禮拜佢就講見證，佢真係得醫治。我覺得就真係好奇妙，神真係RS，甚至係喺我生命當中就令到我更加相信佢，同埋更加跟隨佢。咁我好開心聽到阿南啟南嘅分享啦，因為咧真係見到我哋下一代咧都係點樣經歷聖靈，特別真係佢自己經歷完，佢亦都去醫治別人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好，所以我覺得 Revival Saturday 呢一個係我哋去翻聖靈裏邊，我哋點樣同聖靈去連結嘅時候，其實就讓我哋呢個生命樹嘅教會去繼續向前行。因為復興嘅關鍵咧，就喺聖靈裏邊，所以我好感恩，唔單止我哋資深嘅會友、資深嘅傳道，係啦，重新經歷啦。而其實即係可能年輕一代佢哋又經歷以至一樣嘢咧，係唔係淨係上一代、下一代都有，而可以生生不息嘅延續落去。咁我鼓勵，如果你香港，請你星期六5點鐘都嚟我哋嘅私人座咧，一齊經歷 Revival Saturday。咁我哋今集咧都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